誓要去入刀山。點解我要揀呢首歌啊？同一首歌，兩個唔同嘅版本，一個就係陸小鳳，一個就係掃毒嘅電影，但係唔同嘅唱法。嗱，點解我要揀呢首歌？就係為咗呢條友白面佛。全豪氣，日後再相知未晚，全心一場苦炮雨，今朝許幾時還？奈何難盡歡似日醉，此刻相對恨晚。點解我要唱呢首歌呢？就係掃毒嘅主題曲，就係盧海鵬先生主演嘅，係咪咁啊？